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希森 Check。好啦，今日呢，我呢就嚟拍呢個 Islands 嘅，咁呢，下次有機會啦，我就同我個妹呢就玩呢個 World in a Jar 嘅，都幾好玩嘅，我哋玩咗幾次之後，死咗幾轉啦當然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入啦，好睇下先。唔睇啦，太煩啦。好，行啦，睇下先係點做㗎？要點做嘅呢？係咪打爆啲玻璃啊？好似唔係喎喂，冇咁玩啦，自殺。唔係咁嘅咩？大家我嚟到啦！殺雞！福島生存啊！呢個就係，遲啲呢，其實呢，你哋呢要 download 一條，你哋呢要喺呢一個點講啊？要喺呢啲 Apps 嗰度呢，你呢要係 Android 機首先，你呢要 download 個 Apps 呢，就係專 for download maps 呢 for 呢啲 Minecraft 嘅。咁呢download 咗之後呢，你就可以自己入邊揀你要嘅 maps 嘅。今日呢，我就空島生存啦。有緣啦，就同阿 Jamie 拍下啦，好冇？到中學先算啦，小學階段都未拍得嘅咧。小學階段係咪先？你哋話啦，大家小學邊有機會出嚟行街啫？一齊。中學啦，1年後啦，而家6年班，好啦，睇下先，掘少少泥得唔得呢？掘少少泥，邊度寫嘅啊？邊度寫吧啊？好叻啦，睇下先，啲水掘埋呢棵樹都得啦。好掘咗一個提示，但係我要呢棵樹，我要非常多嘅木呢，就係需要去生存嘅。咁呢就去邊個島呢？都未諗到其實。好，掘木。掘唔到就算，我呢係好容易就放棄。掘木，掘多啲木，睇怕都唔會有黃金同鐵嘅啦，係咪先？所以呢，我呢就唔預嚟咩啦。就直接移晒嚟搭去第二度，周圍行好過啦，係咪先？我都覺得，咦，係咩？哇，邊緣，嗰邊好似好正喎，整咗呢啲先，冇講咁多。整咗呢啲先啊，3、2、1 ，OK， 整少少，即整一個箱，點晒？呢個呢啲啦，可以整一個箱嘅。可能呢，我呢就當呢一個係主基地啦。咁呢擺低啲無聊嘢。算啦，好，出發。去咗最近嗰個先啦，就係斷橋。呢個啦，好冇？好音樂啦，希望。呢個邊度嚟㗎？做咩㗎呢個？叫我掘㗎。做咩㗎？都唔知咩事啊！唔識睇英文啊！唔睇英文啊我，太煩。返學都咁多英文。
家仲睇英文，我就嚟癲嘅啦。好啦，我嚟殺咗個雞仔，捉住咧！咦，有樹嘅，啱啱明明掘爛咗㗎，黐線㗎！算，冇靚啊。OK。其實咧，我想咧轉翻做分離控制，因為分離控制咧，佢咧易啲咧就係去搭嘢㗎，我覺得。嗱，你哋睇下，係咪？做咩嚟㗎呢個？喂，我阻住啊喂！我阻住啊！塊爛牌，我搭咗落街埋。係啦，阻住晒啦，阻住晒，點搞個？繼續啊！好啦，繼續。冇晒木添，差啲上大樓街。喂，其實我唔係好慣用分離控制，因為我唔係成日用咧，二嚟咧就係走開。哎呀！黐線，好似起咗埲牆喺前面咁樣，阻住自己行路。喂呀！no， 陰公真係嘥晒。喂，差啲中佢嘅圈套，我都差啲想直行。咦？打傷一個烏龍骨，哇係呢啲木，唔掘啦，俾啲美感啦，好冇？咁咧落唔落到去咧？有得落㗎。OK，正。嗰邊咧原來有得落嘅，咁咧就翻返主機嚟先。OK，大落街。OK，咁多啦。死啦！咦，打下就死。喂，追啊！死啊！我就死啊！諗住咧搭去嗰邊有好多啲黑曜石嗰邊啊。其實咧呢啲石係咪預咗我掘嘅咧？咪掘咯！咦？冇石嘅，應該有喎喂！癲㗎！石咧？點解冇石㗎？黐線啊！冇咗啲石嘅。不過算啦，由佢啦。大人有大量，可能係筆嚟嘅啫。哇！好恐怖啊！哇，有羊喎！切，原來啲寶物咧通常都係俾人收埋喺呢啲咁恐怖嘅打落街，試下打隻牛落街得㗎。哇！燒死你！一係燒死你，一係打落街，你揀。點知啲羊咧唔會打落街喎？差啲死啊！好險啊！太險啦！流晒手汗啊！即刻，真係寫咩啊？OK，知佢寫乜嘅係。其實咧，我想諗緊咧就上到去下邊嘅，咁咧我哋咧就喺度掘啦，試下好冇？快啲！又有隻羊俾我殺嘅，準備死啦！
咦，夠羊毛咯喎！整唔整張床好咧？好似幾得意喎！整張床先，整張床，但係我哋唔係好夠木用喎，唔好整啊！不過整咗都不妨啊，整嚟都得意啊，係咪？整嚟都冇話唔得嘅。好啦，整就整完啦，好，睇下仲有冇木先，個小小木獅。成攞手掘會好啲，會生咗個木稿啊！啲木稿咁珍貴，當係寶咁使啦，係咪先？大家話係咪？當係寶咁使啦，木稿使份啫。快啲！掘啊！哇！哇！滾！唔知有冇夜晚嘅咧？呢個我諗應該都有嘅，但係今日呢個就算啦。OK， 好啦，整啲木先，整啲木。會差啲咁多咗一下，就呢啲啦。OK， 539去邊度咧？掛落去，我哋而家要做嘅嘢就係、個石都冇夠可俾人掛落去啫。嗰個小姐專家嚟食，有石！哇！黃金！哎呀，整唔到！推樓梯！哇！正！哇！好恐怖啊！呢度，哇！恐怖啦！我有畏高㗎，大佬。哇！驚！搭上去！得！掛啦！OK， 上返嚟啦，好，嗱聲咧醒咗咧就嗱聲合成一個石稿㗎啦，係咪先？醒㗎嘛我哋，好啦，石稿呢度，木稿呢度。咁你平時就用翻木稿啦，特別時候先用石稿啦，唔好嘥成啲嘢。好嚟啦！Oh no！好失敗啊！哇！好險啊！冇晒啲石啦！No 啊！fail 啊！今鋪死咗啊！死咗啊！木咁算啦，我睇下可唔可以嘗試下落去執啦，好冇？執到少少都已經唔執咁都唔死，應該唔死，我向高處墮落而死，佢唔係因為咩而死，佢係高處墮落，即係佢嘅死因係高處墮落。得，我車一個隔離島，整少少木，隔離好似好多木喺度洗。喂！做咩我黐咗線啊？啱啱咁都唔得落街嘅黐線，我係完全癲咗啊！而家
啲快啲快啲！我要快啲做翻自己。呢啲應該比頭先多好多啦，係咪？以後呢，我醒目啦，唔需要嗰陣時擺低啦，死咗都唔驚啊！醒目咗啦我 Level 2獻身槍，揸 upgrade。唉，真係大家都睇到啦，寫得幾慘，唉，陰公！我而家呢，就係想試下搭落去睇下執唔執到少少裝咁嘅，係啦，就係咁嘅啫，冇其他想做。好在打咗3次。OK， 繼續。唉，刮啦！其實點解我玩玩下變咗呢一個分離控制嘅呢？個船都有個分離都好似幾型咁樣，我覺得。代表呢就係咩呢？自然冇咧，20夠唔夠啊！我需要1 set 啊，其實。唉，呢個故事教訓我哋做人一定要小心睇路。冇橫衝直撞嘅，係啦，啱啱我課書先教人橫衝直撞呢個字啊，而家就用得着啦，幾實用，係咪先？幾實用？唔係呢個咩啊？仲有，話再掘落去我驚掂啊！再冇耐性咁掘落去啦，同你話，掘落去啦，好，掘埋呢一層書啦，冇咁多耐性啦，掘啦，掘啦，發癲吧獻身槍！癲咗，再升呢，升咗做10呢，升呢把獻身槍。快啲啊！其實我目標真係1 set 嘅，唔知有冇1 set，試下得唔得先1 set。目標1 set，一啲 set go，我希望呢係揾翻我之前模糊咗嘅嘢。我冇咗嘅嘢都要執翻，嗰啲豬肉牛肉就冇得講啦，係咪先？啲豬死咗就冇可能再俾我再殺多次㗎，係咪先？好啦，我諗掘埋前面呢一嚿就得㗎啦，呢一棟啦，好冇？掘啦！好啦，我諗都差唔多啦，係時候返去啦。陰喎，細支嘢我係唔會俾你陰的。哇！有突添喎，黐線有突啊！發咗突啊！無啦啦，癲咗。係呢，我呢係想扮下啫，真係唔使急，真係頂唔順啊！我頂佢唔順啊！時間咩咗，頂佢唔順啊！將砌翻先，重拾翻，砌翻嗰啲嘢，跟住擺低佢哋，唔要嘅就擺低佢哋，
擺低，盡量擺低，有幾多擺幾多，盡量擺啊，盡量擺。呢個位置大概喺邊㗎？死啦！大落街，喂！第一次殺死隻羊，特別興奮。豬仔，都算啦，放過佢。佢係豬仔。我睇下先。No，係啦，靚，點解我跌咗呢個位都仲講靚嘅？OK，夠唔夠咧？好大機會係唔夠。擺喺度明就唔夠，仲喺度亂噏啦，係咪先？我呢，想只係諗住呢掘翻上去嘅由呢度，我呢打通晒之後呢，之後呢就唔使幾日休天啊，就唔使驚話咩位呢就擺錯啊咁樣啦。其實都係為着想啫，都係為將來，為之後嘅我着想。之後嘅我就去諗翻以前嘅我係點樣為佢着想，黐咗 OK，已經係冇晒㗎啦，好小心，好小心。拍緊片啊！係咩？佢話咁呢，回家嘅途中呢，就唔俾觀眾睇啦。好，停一。Hello，咁多位我又翻嚟啦。咁呢，到最後我係冇翻到屋企嘅，因為我執到寶係有鐵㗎，唔知點樣我揾到鑽石添。咁呢，我呢就決定嗱臨呢就翻屋企呢就整㗎啦。咁呢就快啲啦，快啲整啊！快啲翻去整啊！我要快啲翻去整啊！我要記得個 diamond 喺度啊，一定。咁我記得個 diamond 喺度就應該掘呢邊啦，係咪先？傻咗，黐線！近排唔知點解癲咗啊！呢啲，我呢啲話就連學業都唔理啦，或者拍片俾你哋睇，我連學業都唔顧啦。唉，好啦，搭上啦，事不宜遲。到咗啦 ，OK， 到，我掘埋添啊！掘埋呢一嚿木添喎，好靚。OK，回家啦，我來啦，我回來啦。屋企係咪好掛住我呢？我執到鐵啊！翻嚟招待你就死啦！你以為我嚟招待你啊？死啦！整個合食台嚟。豬仔死啦！落街啦！死啊喂！死！落街！好似係隻羊定咩豬啊！打咗落街啦！你啊死啊！等下企喺邊？死啊！雞仔唔好走啊！雞仔做咩啊？死啊！拜拜！成功！唉，又殺咗佢啦！嗱，唔好理佢哋，好啦，嚟，砌。過把鐵劍先，係啦，跟住過嚿熔爐時間。44太多啦，唔
整咁多啦。咁就好啦，就咁啦。買咗啲先，買定份保險啊要，一陣死咗都死而無憾啊！我要整定個保險啊！啲泥呢啲垃圾，呢啲垃圾嚟啫，垃圾管理啦，垃圾仲高啊！好恐怖啊呢度，太恐怖啦！太恐怖啦！喂，流晒手汗，呢度搭落去死唔死啊？你哋覺得？覺得唔會死嘅。有冇計？咦，我㗎？係我嘅。乜嘢瞓啊？聽朝你哋好早自己彈起身㗎嘛，咁就唔多瞓㗎啦。我記得呢度嘅。快啲，爬翻！我頂！對唔住，講錯，真係 sorry 啊，咁多位觀眾。我呢一大發火呢，就控制唔到我把怒火，好恐怖啊你！即係冇自我能力、自制能力嗰度。我哋老師成日都話我哋冇自制能力嘅，我覺得真係，我哋都係冇自制能力。冇自制能力嘅人啊，陰公嘅，冇自制能力，成日坐井落石嘅老師，恐怖啊！恐怖！其實我有冇話過俾你哋知呢？我大個呢係想做科學家㗎。係啊，怕我哋講埋我大個想做科學家，因為科學家都做實驗，就係最中意做實驗。整個呢啲 OK， so 咧呢度 yes 咧，學咗 TD 進，我 TD 進 fans 嚟嘅，快同你講，你哋有冇人都係咧？我諗應該好多人都係。其實咧呢啲咁嘅生存遊戲咧，我覺得最好玩嘅嚟嘅。又達國 ，OK， 好，揾鑽石，喺邊啊，老朋友？喺度 ，OK， 耶，好啦，得一粒嘅啫係，希望我係唔會死啦，喺去到嗰度之前都唔會死㗎我。這挑戰啊！衝啊！衝慢行吧。雖然有句成語為叫做師下手為後下手遭殃，不過我覺得呢，其實後下手都唔一定遭殃嘅，後下手有時都可能會成功嘅。抹下啲手汗先，冇嘢。咁快用晒，有冇啊 ？OK， 接到，高咗添，黐線 ，OK， 嚟啦！佢係邊個位呢？有冇人啊？我已經見唔到。哇！超多好嘢！哇！黃金廢嘅。哇！跌咗！哇！恐怖！驚啊！突然之間，
驚㗎，好驚啊！好驚啊！太恐怖啦！OK，咩事？攞埋呢個石都得，得。大概係喺邊個位呢？哇！恐怖！哇！睇到啊？恐怖喎！黐線！睇下先，有冇人啊？有冇人肯影下我啊？有人肯影下我會好安樂嘅。咩事呢？睇下先啊！冇事，咁多位冇事。港鐵有新聞啫。其實咁多黃金要嚟做咩呢？整套黃金裝玩下啦，好唔好各位？都幾得意。呢啲即興嘅啫，係咪先？唔係真係長玩㗎嘛。睇下點搭上先。想呢，掘開上邊，同上邊呢有返啲聯繫。我想上面睇到我，唔係當我死嘅。哇！shit！唉，搞錯啊！呢啲水喺度做乜鬼啊？我啲嘢啊！整個水又廢，個水全係廢，死啦！冇水啦！以後都唔會再有水啦。OK， 連接到啦，已經係連接到㗎啦。死啊！OK， 醒目人呢就梗係呢識得將呢嗰個氣爐呢就掘開啲，咪靚仔啲啊，係咪先？擺喺度啦。好啦，啱死啦！哎呀，儲存空間冇晒啦！咁多位唔好意思啊，我諗呢，下次再拍埋下一部分啦，拜拜。